嚟了啦！我係阿勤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，真骨雕舊2號啊！咁啊，望一望個盒先啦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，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一開出嚟啊，說明書一張啊，咁啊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嘅。咁啊一開盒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啊，仲有勁多嘅替換手型啦、替換嘅膠頸巾、後備觸角同埋一啲配件嘅。咁啊真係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開出嚟啊，喂，好靚仔喎，個頭盔靚立立嘅。咁啊記得啊，2號咧係做翻一條間嘅，同埋今次幾正喎，做翻啲格紋喺入邊喎。佢唔係就咁淨係一條白色嘅。咁啊手套啊同對鞋都係做翻深色嘅，咁唔係做紅色㗎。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前面啦、側面啦、後面啦，咁啊做翻個報頸巾嘅，同埋最重要啊個下巴，咁啊記得佢個樣係咁樣嘅，咁所以都夠還原嘅，唔錯嘅。咁啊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，後轉冇問題嘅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手平舉。老鼠仔轉得嘅呢一 part 接到咁多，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。咁手套咧都可以獨立咁樣去轉嘅。呢一 part 嘅位置咧可以輕微調校到個角度嘅。咁啊，胸肌方面咧都可以有少少咁樣調校到個角度嘅。咁啊，頸巾啊可以內藏鐵線啦，咁可以俾大家任意調校翻個角度嘅。咁啊，去到個身啦，個身轉咧都 OK 嘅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腰帶咧獨立分件嚟嘅，咁都可以轉得嘅。雙腳平踢8字馬嘅，前後踢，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腳板前後，腳尖左右。可動咧大致上就咁多啦，我哋馬上咧睇埋佢啲配件先。OK， 配件咧就有咁多嘅，咁手型咧係非常之多嘅。咁首先舊2號專用嘅手型咧就分別會有7款嘅，咁全程都係左右手各一嘅。第一款造型手啊。第2款都係造型手，放鬆狀態嘅造型手啊。第3款第4款手刀手，
第五款手指指嘅手型啊。第六款都係一啲造型手。最後一款攞武器或者揸電單車嘅手型。咁就嚟到呢三款到底係咩嚟嘅呢？就係俾鷹島1號去用嘅替換手型啊！咁首先呢兩款呢，就係左右手各一嘅，第一款都係造型手啊。第二款手指指嘅手型啊。最後一款啊，就係佢哋兩個一齊握手嗰陣時嘅手型啊。咁啊，順便俾大家望埋啊，佢哋嘅手套咧係有少少分別㗎。嗱，舊2號咧係有呢啲一格格嘅紋理嘅。咁至於鷹島1號咧就係條紋嚟嘅。咁啊，唔好搞錯啊，係有分別㗎。咁手型就係咁多啦，最後仲有其他配件嘅。首先就係一個後備嘅觸角啊，咁啊希望大家唔好用到啦。咁啊，始終佢個天線比較幼啊，咁唔小心跌落地下咧，咁啊好容易喺呢個世界上消失嘅。希望大家用唔着啊。之後就係一個替換嘅頸部啊，咁啊可以俾大家換翻個膠頸巾嘅，咁啊跟翻個髮尾嘅。咁啊，頸巾方面咧係有兩條嘅，第一條咧就係比較靜態啲嘅垂直嘅狀態嘅，第二條咧就係飄緊啊，個動態感比較強啲嘅狀態啊。咁最後一個配件咧就係呢一個激激冰嘅武器啊，就係佢搶咗個激激冰嘅武器啊！咁個鷹頭都做得幾好嘅，銀色都做翻靚立立嘅，咁都 OK 嘅。配件完啦，咁我哋馬上咧揾一揾鷹島1號去同佢比較下個身形先。OK， 時間關係啊，經已將鷹島1號擺咗喺我哋今集主角嘅側邊啦。咁兩隻都好唔同嘅。咁首先腰帶啦，腰帶方面咧，舊2號係紅色嘅，鷹島1號咧係白色啊。咁啊，同埋頭盔咧亦都係好明顯嘅。鷹島1號咧係成個深色嘅，而舊2號咧個嘴咧係做翻銀色嘅。咁同埋亦都係一樣啦。惡之2號啊，咁佢嘅下顎係勁好多嘅，咁同埋亦都係一樣做翻一條間嘅。咁啊，俾大家望望先，前面啦、側面啦、後面啦。咁啊，同鷹島1號比較完咧，我哋揾多兩個角色嚟同佢比較下，就係呢個超和版嘅2號，同埋呢個50週年版嘅2號啊，咁啊擺埋一齊啊，可以睇到啊，咁個身形咧，其實就坦白講啊，都係差唔多嘅，咁啊可以睇到個分別啊，咁係好唔同噶。咁啊，首先50週年版同埋超和版嘅2號咧係紅色手套噶，佢咧係成隻深色噶，咁啊可以俾大家望埋側邊嘅，咁啊三隻咧都係一條間嘅。咁舊2號嗰條間咧係特別粗嘅，咁同埋專登揾埋佢哋兩個去比較下，個頭盔其實都係好唔同噶。嗱，咁樣就睇到啦。其實咧，今次舊2號個下顎咧係勁好多嘅，
個下顎係比超和版嘅2號係勁好多嘅。嗱，咁樣就可以望真啲啦。咁啊，比較完啦，我哋馬上咧揾一揾佢，影一影啲相，擺啲 pose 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舊2號俾我嘅感覺咧，喂幾正喎！喂，尤其是佢個下顎啊，喂大佬，惡之2號你估浪得虛名㗎？佢個下顎係真係有還原嘅喎，係真係大嚿啲喎。相比起之前買落嘅2號係真係完全唔同喎。咁啊，同埋又估唔到喎，佢一條間啊，即係佢到衫側邊嗰一條間咧，佢做翻少少紋理喎，咁又係幾唔錯嘅。咁亦都係基本配置啦，俾翻個布嘅頸巾嚟，內藏鐵線啊，咁可以俾大家任意去調校角度啊。咁如果唔中意布頸巾咧，亦都可以替換翻嗰個膠頸巾嘅。咁你入得英島1號啊，冇理由唔入埋舊2號啦。咁啊，所以冇辦法嘅，係一定要入嘅。你問我嘅話，咁啊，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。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咁今集呢，大致上呢就差唔多啦。麻煩多位呢，如果係中意小弟拍嘅片呢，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。另外我仲有開咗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